名出嚟啦。喂，聽唔到你講咩啊？你聽唔到講咩？我仲要講大聲啲啊！你哋全部咧可以休息一陣先。咁我趁呢個機會咧都讀一讀咧咁多個嚟嗰啲人咧嗰啲名，因為有啲咧唔記得咗㗎啦。咁啊今日咧超出咗我哋原本嗰個人數咧係去到30，而家到33、34㗎啦。如果再有啲新入嚟咧，我哋可能夠錯㗎啦。好啦，我講一次啲名啦，咁你哋自己去揾翻邊個樣係邊個人啊 ？John Tang 啦 ，Kenneth Kong 啱啱嚟咗，咁啊 Jack So 啊喺度 ，Kenneth Young、Cyrus Chiu 啦 ，Henry Lai 啦，Ashok 啦，就 David Kwan、Eric Leung、Tommy Young， 咁啊 James Wong、Kishma Castillo、Alan 姐、Haresh Daswani、Victor Ding、蘇子、Martin Wong、Francis Hood、Jimmy Guan、Wilfred Guan、Jonas Pop、Alex Hong 剛才到咗John Cole 咧係咪？你哋見唔見啊？我未見過。咁啊就Joseph 張啱啱嚟咗。咁啊仲有係Kenny 張啦、Peter Chan 啦、Ivan Tang 啦、Arthur Lam、David Lee、Jeffrey Chan、Randall C、Winston Zhang。我仲冇嗌啲冇嚟咗，我又冇名嘅咧。我知點解啦。收傷喎。嗱，呢個唔好講，呢個係 Henry Lai 講嘅咋。仲有 Alex O 啦，啱啱到咗啊，我啱啱先知道㗎。咁啊，而家咁計咧都過晒30個人㗎啦。咁啊睇先，應該係齊晒，仲有 Henry Lai 我未講。Peter Chan 有冇講啊 ？Peter Chan 講咗啦，Victor Ding 又講咗啦。講咗呢度要收錢。未講嚟嘅。而家佢哋準備咧啲食物準備咗㗎啦。咁嗰啲 drinks 咧，因為我唔想，因為佢哋唔可以係收現金咧，咁變咗你要同我買嗰啲 drinks 要還啦。咁有兩種㗎，紅酒嗰啲就30蚊，普通嘅 drinks 係20。要嚟呢度咧，幫我哋去安排啦。咁啊，你哋自己自由坐得㗎啦，因為咧呢度三張台咧，每張台係11個人嘅。咁你睇下，隨便自由坐啦，都係自助餐，所以冇乜所謂啦。不如只要有嘢想只可能有嘢發表意見咧，或者要唱首歌俾你大家過癮咧。我就唔想拍上晒啲人啦，不過即係跳舞咯，跳舞其實一吹雞咧咁多人就練到。咁啊，其實我係同阿 Simon 咧當初即係食飯嘅時候講開，話喂好多年好多朋友都未見，咁點知阿 Simon 自己嚟唔到，咁我可能要默哀啊。喂，影完之後擺上 YouTube 喎，幾時影啊？我諗快食咧係咁樣數先喎。唔係喎，我哋都可以影翻個上嚟咯。係啊，影翻係啊，影翻上嚟。我結婚嗰次，佢特登嚟咗。你蒙住個面，你記得咗嗰次好笑，你一蒙住個面。
喂，唔係攞相機咩？淨係呢個咋？兩樣用食用。跟住仲有一部，好多部啊，仲有即係過去嘅人即係通常嚟講，佢哋會3個月咧先轉一次。咁通常嚟講就每轉一次咧就即係揸盤揸曬係啊。所以咪係3天㗎。運氣好多㗎，要嚟飛啦，咩論嘢唔出聲嘅啫，細個。唔係你而家冇乜味，我記得你而家冇乜，你都冇乜，差唔多。認到，認到我邊個？唔同做第一行，我知我諗下，你試過係坐喺邊度啦？冇理由唔同呢樣。家先認得。我最記得中國人成日唱歌，有啊，拖捉佢唱歌嗰啲。中國人好手都咪有冇夾 P 㗎嘛？有夾數。P 同行啊，邊係做嘢嘛？有教你去踢波，佢先做乜鬼啊？邊埋咗？下邊食芥蘭。踢波嘅幾犀利而家？以前聽人咩啊？踢波。我都兩個第一名。只要啲人讀書，所以而家成績好咗。喺度，你冇兩個打網球啊？係咪？打籃球，打網球啊，籃球都打啊。一場唔知喺邊啊？中下咁啊行到啊，中影起有冇肥佬就簡單。而家都有考試嘅，一年考2次試咁樣，都好似陣時咁樣。好似4次㗎，兩個考試2個參考。哦，OK，仲係計排名由1至到100幾咁樣，即係由級成級排。10名。嗰啲唔死得啊！快先啊！先喎，仲爭啊！佢自己揸幾個？好忙碌啊！好競爭對手應該係星島。你講，我咁講啊！知識水平有量有文化，但係就即係如果就即係信。我哋都我呢隻就幾啊，計嚟計去阿龍嘅人哋咧7點半放8點嘅，下年8月啊！我可能翻到24個鐘，可能翻9點啦。即係可能到時都會。哇！喂，業績好啊！我每日都買，我每次都買啊！佢好，但係啲有紅軍啊應該。幾年走啊你？下個禮拜2先。即係如果可以。
係100，好似過夜係600。嚇？貴啊！嚇貴你快啲抄低啦你什麼事啊？搞啊！幾時拍拖？大學先考你，佢話上 YouTube 有晒餅，接錢嘅，接埋錢嚟。講緊咧係嗰個手機4嚿水啫。